各位觀眾啊，我今日想唱一個人，佢個名叫 JoJo Chan 啦。嗱，佢呢，人哋唱佢，佢又唱翻人哋喎，好衰噶喎。大家好，我係 JoJo，咁今日我要唱人啦。人哋啲片咁好睇，人哋70幾訂閱，你望下佢得四個訂閱者咋，仲夠膽死講出嚟，夠膽死唱2個人啊！我都唔夠膽。多謝阿曉咩啊？阿曉係邊個啊？講清楚啲啊！咩試食我唔需要睇到你食啲咩喎，大佬。又唱人韓國女孩的劉海黐線㗎有呢個簡體字，之後仲要話仲教人啦。大家好聽你不要唱，呢個係邊個嚟㗎？佢又鬧人。我之前揾過呢個人呢係唔住㗎 YouTube 嘅。化妝我唔需要睇你化妝，做10分。係咯。你啲嘢都唔好睇啊！又死又樣衰。你見過？嗱，我頭先俾翻你頭先睇過。難聽又死又樣衰。咁你呢？你識唔識整啊？唔識啊嘛。之後好多人都留言啦。周子瑜我都有呢啲卡啦，1蚊已經可以抽到好多張啦，其實喂，你抽我又點啫？你以為我驚你？之後另外一個人個叫路做乜嘢發生咗啲咩事？等一陣我翻嚟。好叻！咁我而家同咁嗰啲 yes 卡關佢鬼事，你可以唔睇噶嘛？佢講咩啊？知唔知佢講咩？好叻啊！有 TFI 黃俊凱之後佢又勁嘅態度又勁唔好咯。大髀㗎。嗰個連 Sharon 都唔識串喎，真係佢真係好低能咯。好啦，咁唔緊啦，重拍個重字有啲錯字，之後畫你畫得咁，哇，好靚啊！哎呀，鼓勵，美女又唔知做乜嘢。咁醜樣你都唔美女？你打籃球嗰縮心。睇下佢教練哥。我俾我哋睇過。咁醜樣都話靚，傻公主啊！係公主都唔方係公主啊，擺明就大小姐啊！即係寶寶話我好痛啊！我要去拯救世界啦！王子黐線㗎吸引向上，傻得啦！大家好啦，我今日呢要整擺明就係一個廢嘅啦。你好嗎？我是天涯海角的小灰兔，你記唔記得我啊？黐線嘅老虎，唔需要老虎去到咪點睇到啦，係咪啊？係咯，就係咁。多謝曉，邊個阿曉啊？你要打翻條 link 俾我啊！條 link 有冇？大佬，韓國你睇下你個樣先啦。仲笨蕉，有呢個咩嚟㗎？屎忽嚟㗎呢個咩嚟㗎？廢嘢佢啊！
記住呢個人啊，唔好掟佢啊！就算而家掟咗，即刻取消啊！知唔知啊？雖然我都係得6個人，但係我都好過佢啊，連 Sharon 都唔識掟啊，係咪？記住啊，記住佢啊！好啦，各位拜拜。